再上廣州，由越秀快樂到處走，步進北京商店路，由越秀山上5層樓。小明再上廣州，乘地鐵與鄭少秋，問到廣州有乜嘢食，最正係河蟹飲豉油。半個冬瓜大家呀，食完大聲笑，海闊天空做一隻，今次開心了。氹氹轉菊花園，廣州美食古蹟係睇唔完。喺北京路有1000年嘅古道，喺解放北路有越王嘅古墓。5樣雕塑就係越秀公園，鎮海樓有嘅5層樓。小明同阿媽喺廣州，氹氹轉四圍圈。再上廣州，由越秀笑大個口，又唱歌仔真快樂，去廣州行下開心頭。於聖心考月光校，越王亦簽收，今晚中山路等你，一於玩餐夠。月光光照地堂，點解香港人人都咁鬼忙？不如跟小明上澳洲去拜訪，去5000館把先人腳印望，去城隍廟求花枝好簽，爭先年嘅烈士去黃花崗，去起義紀念館，去陳家祠堂，行到腳仔遠都要去中山紀念堂。雕塑公園又相見，麗湖日光照，海闊天空做一隻，今次開心了。排排坐食粉果，食咗廣州正，真係唔使講。廣州嘅美食多到一籮籮，食到人人都笑呵呵。蝦餃正，燒賣靚，米粉嗰個我這仲省勁。冇米粥你有冇食過？黃氏煲飯真係好食到傻。半個冬瓜大家呀，食完大聲笑，海闊天空做一隻，今次開心了。雞公仔尾彎彎，廣州仔點會怕艱難？捱個5味分呈嘅大鑊飯，整個文革同3反5反，上山練得同未鐵骨，下鄉闖出天上人間。改革得來不容易，聽中國夢，努力向前行。小明再上廣州，由越秀笑大個口，又唱歌仔真快樂，去廣州行下開心頭。